接落嚟咧，而家就正式踏入啦眾生機個主題啦。聽到咁多 side track 嘅嘢嚇，咁起碼得你有啲即係環繞住眾生機呢樣嘢，希望大家有一啲即係知識先啦嚇。我哋眾生機一般嚟講咧，就係要將生人，即係活人嘅衫褲鞋襪係去做一啲衣冠冢。大家都聽過咩叫衣冠冢嘅咧？咁另外咧有個別名咧就叫做壽墳。壽即係壽命嘅壽，墳墓個墳。咁佢個做法係點樣咧？咁樣就首先咧，我哋咧就要去揾一個所謂寶穴啦，係嘛？有一個龍穴啦。咁我哋咧就藉住大自然啦、天地一啲靈氣，同埋啲山川源頭嘅旺氣。呢啲咁嘅磁場咧，能夠傳到俾自己本身嗰個命主。咁咧點樣傳授咧？係經過啲媒介。咁呢個媒介咧，我哋簡稱咧就叫做生魂七魄。就唔係三魂，唔係三，係生存嗰個生，係生魂七魄。透過呢啲生魂七魄嘅媒介咧，就呢種磁場咧就會傳去俾呢個所謂福主，即係眾生機呢個人，我哋簡稱佢做福主啦，係嘛？咁點樣傳俾佢咧？又點樣透過媒介咧？咁個做法咧就咁樣嘅。第一就必須要有呢個人嘅一啲所謂頭髮啦、指甲啦，咁亦都咧首先咧就要有一個長生牌，長生牌咧就叫做國魂。呢個咧就係國，知覺個國。咁我哋嘅所謂七魄係邊七魄咧？係一個統稱嚟嘅。第一一定有個長生牌。有規定嘅喎，長生牌咧係用木做嘅。如果你係男士咧，就係用柳木去做嘅，係柳木嘅質地。如果係女士嘅咧，就係用桃木去做嘅，唔同噶。咁佢哋要分得好仔細嘅。好啦，咁我哋咧，首先我哋有一個長生牌。個長生牌個作用係咩咧？就係要將嗰個所謂時辰八字呢個福主嘅姓名、時辰八字同埋地址全部寫落個長生牌上邊。好啦，咁究竟我哋用咩寫咧？呢個就非常講究啦。我哋去嗰啲即係紙紮鋪買啲即係朱砂咁得唔得啊？咁絕對唔得，因為點解咧？係因為你本人要眾生機，咁就必須咧，你要抽咧大概30 cc 嘅血，你自己去嗰啲咁嘅所謂醫療診所裏邊抽，起碼30個 cc， 咁就用一啲叫做文昌筆，文昌筆即係普通嗰啲毛筆嘅啫。你走去嗰啲即係賣嗰啲文房四寶嘅地方，你有個文昌筆，佢都係俾毛筆你㗎啦，係嘛？咁咧就係染啲血，你自己本身福子嗰啲血。就係寫你嘅姓名，寫你嘅出生年月日時，即係生辰八字咧，又寫埋你嘅地址。如果男命咧，就係用一個所謂柳木、柳州嘅木嚇；因為咧女命咧就用桃木，咁咧就寫落去。我寫落去啦，嗱記住喎。咁咧如果有剩嗰啲血咧，唔好倒喎，咁啊仲要擺嘢嘅。咁首先咧，我哋咧就要買一個紅色嘅袋，紅色嘅袋咧。咁裏邊咧就咁樣，就要將你嗰啲即係頭髮、指甲、頭髮同指甲咧係越多越好嘅。跟住咧就係我哋嘅所謂長生牌，長生牌。
咁咧亦都有支文昌筆。嗱，長新擺咧就唔係擺落個紅袋度嘅，只不過支文昌筆咧就要擺埋個袋度，即係裏邊咧就係有你啲乜嘢咧？有你嗰啲所謂頭髮啦、指甲啦、腳甲啦，類似呢啲，咁啊擺晒個紅袋度。記得有支文昌筆寫完嘅文昌筆擺埋個紅袋度。咁然後咧，我哋咧亦都要買一個叫做金斗甕。嗱，我放心你，我所寫嘅嘢咧，一陣間有氣溜派俾大家㗎，所以你哋放心。不過我想你哋而家集中聽我所講嘅啫，叫做金斗甕，都好大嘅。佢嘅 size 大到點咧？佢最主要咧就係擺咩咧？擺下啲衣服鞋襪嗱，首先嗰啲濕碎嘅，例如你啲頭髮啦、指甲啊、腳甲你嗰個文昌筆啦，咁然之後咧擺喺紅袋度啦。咁有個大嘅甕，個甕咧就即係當然係大過啲骨灰龕好多㗎。佢個 size 可以擺到咩嘢落去咧？首先咧就係要擺到你啲鞋，擺到你啲襪，擺到你啲內衣褲同埋長褲，擺到你嘅底衫同埋你嘅外衣即係呢啲嘢咧要按嗰個次序擺嘅，擺落個甕嗰度。呢個叫做金斗甕，即係佢個 size 可以個容量咧係可以擺咁多嘢喺上邊。咁個擺咧就類似一個人形坐咗喺裏邊譬如第一擺落去先，就好似個人坐喺度啦。咁啊，例如咧就係對鞋先啦，個鞋咧就係掂住嗰個甕底啦，跟住鞋裏邊係有襪啦，跟住又有長褲同埋內衣啦、內褲啦，跟住咧有內衣同埋外衣啦，仲有啲係戴埋頂帽。咁諸如此類，即係依你一個人坐喺度個姿態裏邊嗰啲衣服鞋襪咧，係依次序咁樣咧，係擺落個金斗甕嗰度。好啦，跟住落嚟咧，我係甕即係個罌。一個火咁樣。係啦，一個罌一個程特別嘅咁如果你話種生機啦，你去到嗰啲即係嗰啲商號咯，話我種生機買呢啲甕咧，呢啲係標準 size 㗎啦，係實有嘅。不過你首先要認識到係嗰個罌我哋佢哋叫甕啦，我哋叫罌啦，係嘛？就唔係好似人哋啲醃鹹酸菜咁大個喎，唔需要咁大個。咁但係最少有個 point 啦，就係個長生牌嗱，我哋咧個紅袋裏邊咧係擺咗你啲頭髮啦、指甲腳趾甲同埋嗰個文昌筆啦。咁咧你就擺埋落個甕度，擺埋甕度啦。嗱，而家嘅問題咧就係個長生牌嘅重點啦。嗱，個長生牌咧，因為個甕係圓形嘅，而家我要定嗰個地方咧，我要定一個坐向出嚟咧，就要睇下你個長生牌點樣擺法啦。如果你個長生牌擺嗰個位置咧，就係定咗嗰個係一個向啦。嗱，記得長生牌係主導咗嗰個坐向出嚟嘅，佢擺喺前邊，咁即係嗰個前邊一個向，因為你掘咗個坑，我哋普通係叫坑啦，其實佢哋就有一個 term 嘅，佢哋叫做礦。即係土字邊做個廣即係佢哋叫做礦，其實我哋廣東人叫做坑，即係掘咗個窿出嚟咁然之後咧，咁我個窿咧相當大㗎啦咁可以擺得落去嗰個金斗甕喺圍落去下邊嘅。嗱，首先咧我哋咁樣做嘅嗰個程序咧，我哋首先咧擺晒所有應該擺嘅嘢落下邊，個長生牌咧我哋定一個向咁個攝咗落去我哋嗰個甕嘅某個方。其實嗰個甕咧，佢已經話咗俾你聽，有兩個一啲佛公仔喺前邊諸如此類啦。呢個就係向嚟㗎。咁你又將個長生牌又擺喺嗰個位置，咁定咗呢個向。向係好緊要㗎，因為咧我哋要依足一個陰墳風水嘅一啲格式去做呢樣嘢嘅，所以必須要定坐向。
你掘咗個坑出嚟，你掘咗個礦出嚟，即係一個窿啦。咁然之後咧，佢又唔係放棺材，我只係放衣冠冢，我只係放嗰個金斗甕死人，我哋就叫做棺材啦。佢係叫做衣冠冢，係嘛？咁就擺落個坑，即係擺落個窿嗰度。咁然之後咧，我哋咧就用個長生擺咧，就係指導咗一個向出嚟，因為我哋個坐向係非常重要嘅。嗱喺嗰年，我哋而家係八運做呢件事啊，抑或九運做呢件事咧？嗱，我哋究竟如果喺八運嚟計嘅，咁我哋係咪必須要揾一個旺山旺向咧？啊，如果我哋係九運嘅咧，我哋冇旺山旺向嘅喎，我哋只係能夠雙星倒向或者雙星倒坐嘅啫喎。咁我哋應該點樣做咧？咁你睇下個主家係究竟要求啲乜嘢係嘛？咁啊，其實咧佢要品㗎。啊，譬如你係。究竟你係咪呢啲求即係求官啊、求子啊、求婚姻啊、求增壽啊、求健康啊、求進祿啊、求發財啊咁諸如此類啊，咁你要做一啲即係稟告詞啊咁之類嘅嘢。咁好啦，我做咗呢一紮嘢之後咧，咁啊首先咧嗱，記得一個科儀咧係非常非常重要嘅，就係要擇吉時吉日。因為咧，逢係做呢啲儀式咧，我就牽涉到一個好重要嘅環節咧，我哋就叫做科儀。我頭先都講過好清楚啊。如果我哋每做一樣嘢咧，如果我哋唔符合呢個科儀咧，就係冇效果嘅，絕對冇效果嘅。嗱，好似我成日都講，有好多人問我，喂，阿 Sir，拜太歲，嗱，我而家好興啊，而家最近好多人問我啊，我幾時去拜啱啊？咁樣，我話你最好就係過咗立春先，因為點解咧？你未到立春咧，你原本癸卯年個太歲未走噶嘛，你係拜啊，不過嗰個太歲唔係當值太歲啊嘛，到立春之後嗰個正式嗰個太歲至出現啊嘛，你所觸犯嘅係我哋甲辰年嗰個太歲啊嘛，你唔係我哋癸卯年嘅太歲啊嘛，咁你拜佢都歡迎㗎，你當歡送佢走啫嘛，冇乜所謂啊，係咪？但係問題你唔係拜啱嗰個啊嘛，但係我哋係以立春嚟到界定究竟個太歲幾時出現噶嘛。咁啊，所以咧就有啲咧佢同我講：阿師傅，我又驚啊，所以咧一驚人多啊，我老早就拜咗啦。咁死啦，我唔知點樣答佢。唔都話唔得啊，你再拜過啦咁，係嘛？咁好似又有啲不近人情，係嘛？咁啊，所以咧是但啦咁。我話如果你方便嘅，咪拜多次咯，諸如此類等等。咁啊，其實咧，拜太歲咧應該係過咗立春㗎，即係新嘅太歲至會係坐翻嗰個崗位即係嘅情況啦。佢似翻工啊嘛，佢似玩 duty 啊嘛，係嘛？你都未到立春嗰啲，嗰啲唔係佢係嘛？佢根本就 on rotation basis 啊嘛，每60年咧就係輪流一次、輪值一次啊嘛。係嘛？嗱呢個 point 咧，其實係啲好簡單嘅嘢啫，係嘛？我順便啊提一提大家。好嗱，咁我哋整到個金斗甕擺晒嗰隻喺度咧，嗱記得千祈唔好冚蓋住啊！仲有好多嘢要做啊！我頭先講咗個長生牌啊，定咗個坐向，個坐向係跟翻我哋玄空飛星嘅一啲做法，究竟向得好唔好咧？好啦，嗱牽涉到一個又另一個重點啦，就係個巒頭70%啊！而家你所做嘅一切嘢咧，我哋嘅嗰個科儀嘅重點咧係非常重要嘅。即係你做呢個科儀咧，譬如我舉例，我逐步講科儀啦嚇。咁我哋咧首先一擺咗落去，我哋擇咗吉時吉日。呢個吉時吉日咧，當然啦，我哋要睇好多。大家譬如學過我嘅擇日啦，都應該有啲了解㗎啦。千祈唔好犯到咧，我哋嘅叫做太歲壓制主又或者一啲土黃用事即係諸如此類，我哋通勝所講嗰一紮嘢。如果你觸犯咗咧，咁亦都係冇效果㗎，可能就適得其反添。一就唔好信，信就唔該你咧，就信到十足，要做到足，係嘛？咁就免有任何差錯。咁點解要揾專業師傅去做咧？因為佢受你錢財，佢替你擋災啊嘛。佢有差錯，佢孭飛㗎，係嘛？咁所以咧要好小心啊呢樣嘢好啦，咁我哋搞到吉時吉日，吉時吉日啦。咁我哋咧就去到要預熱時間。又比如我哋個時辰係幾時嗰個吉日，你嗰啲咁嘅衣服鞋襪click clack 嘅嘢咧，其實你喺屋企咧就已經全部咧擺咗落去㗎啦。
只不過你未放落個礦嗰度，即係未放落個坑嗰度咁解嘅啫。我哋個名叫做礦啊。好啦，咁啊去到啦，咁啊已經可能嗰個穴咧已經掘好咗㗎啦，係嘛？咁啊其實唔啱嘅，因為點解咧？有啲師傅咧就話：唔緊要，我哋既然要爭取一個吉時咧，我預早預一日，我哋掘咗佢先。咁然之後去到咧，我哋施法行道，佢哋叫做施法行道嗰4個字。即係施法，即係做一啲科儀啊咁諸如此類。嗱，如果你係平時做掘坑呢個咁嘅情況咧，首先你要睇一睇你呢個動土嘅情況有冇觸犯咗我哋嘅環境，因為有啲時間係唔可以動土嘅。你為咗要提早做呢件事，爭取時間咧，你就即係貿然去動咗土。咁你要睇下啦，究竟你適唔適合啦？係嘛？如果你話我啱個時間，我係可以動得土嘅，咁唔 OK。如果嗰個 head 係嘛？好啦，咁即係就提醒大家呢樣嘢啦，係嘛？即係當人有人問你嘅時候咧，你如果照阿 Sir 呢套講出去咧，人哋覺得你好專業㗎啦，係嘛？咁啊跟住落嚟咧，咁我哋咧當你已經去到環境，你因咗個時間，跟住咧就3馬5落2咁啲師傅們啊，咁屋企啊動手動腳就掘咗個坑出嚟，係嘛？咁然之後咧個礦，咁我哋咧我哋有一個步驟，咁我哋首先咧就要去拜一拜我哋嘅土地公，一定要拜神拜神個土地公咧，有啲叫山神。大家知唔知土地公嘅正名？大家知唔知叫乜嘢啊？叫做福德正神。任何啲大寺廟咧係必定寫住福德正神，佢就係土地公嚟嘅。咁咧就佢又打點嗰方土地嘅一啲即係一啲嘢。咁但係咧亦都有個山神，每個山頭都有山神㗎。我哋 suppose 佢有先啦，係嘛？咁我哋要咧去做一個儀式即係稟俾佢聽，我哋今日咧某某福主啦嚟到種生基，係嘛？咁希望咧就各位即係過路嘅一啲，因為佢仲做得好審慎嘅。有啲路過嘅一啲所謂神仙又好點都好啦，咁佢都向佢稟埋我哋呢個福主咧，今日喺度種生基，希望大家咧就係讓條路或者諸如此類俾個方便我哋做呢樣嘢保佑我哋順利等等等等，就稟咗大輪。咁當然係啲專業嘅師傅做呢樣嘢啦，係嘛？咁呢啲我哋叫做疏文。你哋有冇學過科儀啊？各位有冇聽過啊？呢個好重要嘅喎。即係有既定嘅格式嘅，好啦，嗱呢啲唔需要揾南無先生㗎，佢有啲文字你照噏，你做一啲即係拜祭祭祀嘅儀式，跟翻嗰個程序做咧，咁就 OK 㗎啦，好啦，咁跟住咧做足功夫，咁就開始咧就去到一個步驟咧，我哋叫做進金。咩叫進金咧？就係我哋又將嗰個金斗甕咧，就開始咧要擺落去嗰個坑嗰度啦。喺未擺落去之前咧，嗰個位置咧係必須要鋪咗沙，要鋪咗沙先。佢嘅鋪沙嘅意思咧，就使到嗰個甕咧係能夠平衡。你啲沙如果鋪得係平滑嘅，咁可以平衡咯。你驚嗰個坑咧凹凹凸凸、凹凹凸凸啊嘛，係嘛？咁首先咧要使到咧嗰個坑係平嘅。咁我哋鋪啲沙。咁鋪啲沙之後咧，我哋仲要咧喺嗰個甕就揾一個木架，四周圍一個木架擺咗落去，圍住四方嘅一個架，四方。因為嗰個甕咧就係圓形嘅，咁你就要擺咧一個木架。咁咧就係即係套住嗰個甕。嗱，木架咧個4個角就空嘅，大家可以想像得到啦，係嘛？我木架係4方啊嘛，嗰個甕咧就係圓噶嘛。咁我哋擺咗落去，咁啊冇錯，我哋有四邊咧都係嗰啲木板咧係接觸嗰個甕嘅一個即係圓嘅位置啦。
咁啊，但係有4個角都係空㗎。呢4個角咧就必須用一啲木炭擺落去。佢道房咧嗰度有啲植物咧會生長咧，佢就會去逼嗰啲根喐到佢嗰個甕啊！如果有其他啲植物喺旁邊啦，啲樹啊咁諸如此類咧，嗰啲叫做舌根，即係慢慢生長咁啊！你而家去到跑馬地都係㗎，好多大樹之後啲馬路啲磚都起埋㗎，係嘛？咁啊邊喐到你個甕啊嘛？咁所以佢咧就買啲木炭咧，就將嗰個架嗰啲空位咧填滿佢嗱，記住啊，未做呢個動作之前咧，我哋必須咧要用一啲平水尺，我哋一般就擺個羅庚咧，擺喺個甕。嗱，我話明喎，嗰個甕咧，我哋叫做進金，進金即係將個甕擺咗落個坑度，呢個動作呢個過程咧就叫做進金。你知唔知我哋平時咧，我哋啲陰墳嗰啲五族佬咧，通常咧佢哋叫做執金，你知唔知點解？即係執骨，佢當啲骨就係金嚟㗎，即係佢哋嗰行嘅術語就叫做金。咁啊，進金嘅意思咧，就將呢啲咁嘅寶物咧，就擺咗落去呢個咁嘅動作咧，我哋叫做進金。咁啊，進金之後咧，我哋未冚蓋㗎，咁我哋咧跟住咧就係首先要將你用剩嗰30cc嘅血咧，全部倒晒落去嗰個金斗甕上邊，嗰啲衣服鞋襪啊等等。嗱，喺呢度咧，你需要記得，你呢個甕裏邊咧係必須已經擺咗一個長生牌啦，亦都要擺咗個紅袋啦。個紅袋本身有支文昌筆啦，亦都有啲頭髮有啲指甲腳趾甲等等啦，咁咧就係擺埋落去。咁跟住咧，咁我哋咧就係攞試正咗。咁我哋咧其實咧就必須咧，要未做進金呢個步驟之前咧，係仲有個動作要做嘅，就係用一啲衣紙，就係要背過嗰個甕。我哋叫做暖甕，即係淨甕，即係乾，即係使到佢乾淨咁解。你知唔知有時有啲衣紙咧，有啲金銀衣紙咧，點着咗佢，咁啊擺喺個情裏邊咧，燒着咗佢，咁咧即係話咧喺度殺菌又好，點都好啦。即係我哋叫做咩咧？淨礦，淨化咗礦，可能佢裏邊有啲細菌或者有啲蛇蟲鼠蟻咁樣用啲火，嗰啲火係點樣引起咧？係用嗰啲金銀衣紙咯。就係兩個一大紮嘅金銀衣紙點着咗，咁擺咗落甕度咁於是乎咧背咗佢。好啦，咁呢個動作咧，嗱你已經擺咗衣服鞋襪咧，咁個甕咧已經 OK 嘅啦，只不過係個礦嗰個窿，你要做過一啲淨礦同埋暖礦嘅一啲動作即係同佢哋殺菌又好，即係蛇蟲鼠蟻點樣都好跟住咧亦都要暖礦潔淨咗佢之後，跟住就暖佢，即係用火去背一背佢咁解，係嘛？咁然之後就進金。咁進金之後咧，咁我哋開始咧就叫做咩咧？就叫做戴狀元帽。戴狀元帽咧，其實一句説話叫做冚蓋，不過名就好聽佢叫做戴狀元帽，即係好慎重地嗱，你千祈唔好過咗個時辰啦，你過咗個時辰就冇用㗎。咁我哋戴狀元帽咧，咁仲要咧用一啲強力嘅膠咧，就封埋佢。有種特別嘅膠好強力嘅。嗱，你個甕係啲陶瓷嚟噶嘛，係嘛？咁最緊要唔好俾佢漏氣咁解啦，係嘛？嗱，呢個戴狀元帽，咁正式咧，我哋就開始叫做覆土啦。覆土咧，即係話你要將你掘出嚟嗰啲土咧，即係好似埋棺材咁樣，咁裝嗰啲泥土咧就填平佢，嗰啲泥土咧就係冚過晒你嗰個金斗甕啊！你記得個金斗甕咧係有個木嘅一個箱係套住佢嘅，嗰啲虛位咧係有啲木炭攝住喺度嘅，咁你覆咗土之後咧，你填滿佢咧就平地一塊噶啦，跟住咧我哋就要做一啲叫做謝土嘅動作，謝土係個科儀嚟嘅，咁你學過就知㗎啦呢啲，不過話俾你聽咧，我必須要做，即係嗱，而家咧我哋呢個咁嘅所謂眾生基嘅即係過程咧已經完成啦。
咁啊，多謝咧就係係嘛四方貴人八方屠殺咧就扶保扶佑我哋咧就通過咗叫順利完成啦咁啊又要有啲疏文咧就同上天加翻幾句咁呢啲係呢科研嘅形式，將來有機會可以學嘅咁啊好啦，咁啊成個過程咧就係咁樣啦。咁啊但係咧有樣嘢好重要啦，就究竟就係唔係你一擺咗落去，馬上會有效果咧？答案就話絕對唔係。根據經驗咧，一般嚟講咧，都要接近1年，至可能起到一啲作用。但如果你嗰個穴咧，即係嗰個補穴咧，係真係靚到不得了嘅咁咧就可能咧就係半年到啦，可能都有效果嘅咁嗱，我哋頭先要講嘅咧就係要講咩咧？就好似大家都聽過我哋個古人張良啦。咁張良呢個名叫張子房，大家都聽過呢個古人啦。咁佢為咗要幫阿劉邦打天下咧，佢係曾經咧就喺一個蘇州一個桐城嘅地方咁以前叫徐州啦。咁就揾到一個咁嘅種生基一個寶穴。咁佢咧就喺呢個寶穴嘅前邊咧，就喺度修練修練咗長時間，就可能咧就攞到一啲天然之氣啦，所謂係嘛，攞到宇宙天地嘅自然之氣，咁所以咧靈感充沛咁咧變咗可以幫到劉邦攞天下啦咁呢啲樣嘢咧就即係講到言之鑿鑿啦，係嘛？咁原來張子房咧都係靠呢啲咁嘅授墳咧去幫到劉邦嘅，咁即係咁樣係嘛？咁其實咧最主要咧，好似我頭先所講，個關鍵咧就係在於你揾唔揾到呢個寶穴。咁呢個寶穴咧，你一定有啲條件嘅。個條件咧就係我頭先所講嘅龍、穴、沙、水。咁我首先要略略解釋下啦。咩叫做龍、穴、沙、水咧？龍咧，大家都知啦，係講龍脈啦。咁我哋嘅沙咧就都係講緊咧一啲山巒。我哋有白虎沙，有青龍沙咁咧於是乎咧睇下呢啲咁嘅沙夠唔夠優秀，或者係你牛山濯濯處草不生嗰個冇可能咧係接受愛嚟咧符合我哋嘅龍穴沙水呢4個條件嘅咁當然啦，而家我哋咁嘅理論上講啫，但係真係去到嗰個環境，好似嗰個同阿何鴻燊講緊幾千萬搵嗰個寶穴咧，經過千辛萬苦、尋尋覓覓，其實啲師傅咧周圍咧走去即係我哋中國啲名山大川咧，去即係去行其實咧都係揾緊呢啲咁嘅所謂寶穴嘅，但係揾到佢哋唔出聲㗎，因為呢個係大財路嚟㗎，始終一定有錢佬信呢啲嘢嘅，係嘛？咁因為一講咗出嚟就俾人攞㗎啦嘛。記唔記得我同大家講過阿沈竹盈呢個 case 係嘛？個朝廷個官知道揾到塊地出嚟，即刻就重金同嗰個地主買咗，搶先我哋嗰個玄學大家阿沈竹盈一步，係嘛？咁搞到沈竹盈都徒呼奈何，就千祈唔好俾人知。好啦，咁anyway 咧，咁我哋個龍穴沙水咧，喺你將會睇到嘅2輯嘅網課咧，係好詳細、好詳盡咧，係解釋俾你聽。我哋嘅應該點樣定一個龍脈咧？我哋點樣去定一個所謂穴咧？記得呢個穴字咧，就唔係一個山窿咁簡單嘅。呢個穴字咧係講一啲咧聚氣嘅地方，我哋叫做結穴。因為大家有個直覺咧，就覺得呢個係個窿，冇錯，可能都係個窿。但係佢最主要咧，佢個作用咧就係能夠聚到氣。咁呢個咧就叫做穴我哋龍穴沙水，沙即係嗰啲山巒環繞住呢個咁嘅環境，咁最主要亦都有水啦。但係龍穴沙水咧缺一不可。如果你唔達到咧呢個龍穴沙水4個條件，而4個條件咧必須要係非常非常之優秀，至可以達到咧可以做種生基呢個功能。好啦，種生基我聽咗咁多啲咁嘅事件，或者經過我哋嘅理論，
咁啊，究竟咧你哋得到嘅印象會唔會覺得種生基呢樣嘢係究竟係真啊，抑或係假啊，抑或係江湖術士嗰啲嘢啊咁？咁我本人嘅經驗咧，我覺得真有其事，一定有，因為咧我就以前就我聽講好多細叔伯啊，我係肇慶人啊，我哋肇慶人咧都好多中意種生基呢樣嘢嘅。我鄉下咧叫做孩兒鋪路啊，咁啊亦都有個名堂嘅。咁啊，種生基咧，如果你揾啱嗰個地方咧，咁啊其實咧，因為你嗰個衣服鞋襪嗰個所謂血啦啊嗰啲咁嘅嘢咧，佢係有個磁場咧係反映咗嘅啊。其實你哋在座有冇聽過我講一啲骨灰龕嘅風水啊？有冇啊？冇。想唔想聽啊？想。下回分解。喂，實在係咪真係有啊？咁樣或者完全冇啊？咁樣係嘛？因為呢個係熱門嘅題目嚟㗎嘛。啊，咁你哋放心。啊，阿 Sir 好多呢方面嘅資料嘅，係嘛？如果你有興趣咧，好多咧可以同大家分享嘅，係嘛？啊，我記得以前係講過下嘅喎。阿 Rex 你係咪覺得我咪講過下咧？有講過㗎嚇，不過 long time ago啦，未必係嘛？但 anyway，我哋唔好冇咗我哋嘅時間。啊，我哋繼續我哋呢個重點。嗱，我哋個種生基咧，就我覺得由於好多啲實例反映，我嘅講法就係必須要揾啱龍穴沙水。龍穴沙水嘅真正究竟係啲乜嘢當中咧？喺我未嚟嗰兩堂嘅網課咧，係有詳細嘅介紹。啊，點樣係一個補穴啊？咁諸如此類。所以我就將呢個種生基就楞埋咧呢兩堂啊，同大家希望大家能夠掌握到呢樣嘢。嗱，好多舊同學都聽我晒㗎啦。啊，我專登翻嚟做善事點解嘅咋？啊，好啊。咁啊，另外咧就係有一樣嘢，呢樣嘢就係話我哋咧就係早上咧就係有啲所謂家傳嘅秘笈。咁啊，呢啲家傳秘笈咧，已經傳咗落嚟咧，就叫我哋唔好隨便講出去嘅。嗱，我即係舉例講，而家某人要種生基，某人種生基嘅時候咧，係唔係你定咗個吉時吉日，你就可以進行做呢樣嘢咧？我答案話俾你哋聽，100%唔係，因為有規有矩嘅，要睇下你條命啊，你嗰個命究竟係應該係今唔今，可唔可以今年做咧？或者係來年做咧？或者再過1-2年做咧？啊，呢個係有一個口訣嘅。啊，呢個咧有好多師傅咧就唔敢講出去，亦都唔肯講出去嘅，因為咧我而家講呢一紮嘢，你哋聽過都好簡單啦。你哋過啲 well educated 㗎，你哋聽下明㗎啦。啊，呢啲程序嚟啫嘛，又話血啊，又話鞋啊，又話物啊，又話化啊，又夾啊咁，你揦一大紮嘢揾個程擺咗落去，揾個吉時吉日安鬼咗佢落去，咪搞掂咯。咁呢啲就係呢啲程序嚟啫嘛。咁啊，但係究竟係嚇？哦，咁指甲啊，指甲啊嗰啲都 OK 啦，嚇嚇。係啊，你缺少一樣㗎啦，變咗。眉毛得唔得？冇理由剃眉毛㗎，剃眉毛冇運行㗎。眉咧係掌管你31至34歲㗎。如果你嗰年你冇咗你眉，你好大鑊㗎。啊！即係例如佢戴開個假髮就唔算㗎啦。佢戴開個假髮唔算㗎。阿 Lisa，你問呢個問題咧，咁樣。頭先我所講啲衣服鞋襪咧，必須係個福主着過晒嘅，新買嘅冇作用。啊嗱，記得啊，因為佢而家攞你身體嗰個磁場啊嘛，你要着過至得㗎，係嘛？希望你着得比較耐啲仲好，係嘛？我買翻嚟係咁以作1-2次，咁我就擺落個案度咧，似嗰個力唔係好大嘅，即係你已經即係着咗一段時間，係嘛？咁你假髮咧，其實都係嗰個理由啦。因為你已經戴咗一段時間啦，係嘛？同你個磁場接觸啦。但畢竟咧，唔係你個頭出現個毛嚟噶嘛，都有啲差別嘅。眼面即係缺少一樣。缺少一樣。係，會係。咁所以咧，
如果你哋真係想 complete 咗成個嘅過程咧，有個關鍵咧，就係針對某一個福主，應該係幾時做呢樣嘢咧？俾我聽，佢專登嚟聽眾生機，聽完之後咧，佢就捉住我講，佢話咧，我為我個仔去眾生機。佢先生喺大學裏邊教書嘅，究竟係講師啊教授我唔知。咁咧，但係咧，佢話咧，我個仔咧時時有病嘅，時時有急症室嘅。咁咧，而家就佢又信呢樣嘢，就揾個師傅，揾個地方佢又冇詳細講，咁咧就係想辦法擺咗落去。咁咧，聽完之後咧，佢好快有急應啦，咁我話冇理由咁快嘅喎，點都要1年嘅喎。咁佢話唔係啊，好快嘅，我個仔又生猛翻晒啦咁樣，係嘛？咁我咪到而家都 OK，咁又唔係喎，好快又反彈咯喎，又翻轉頭喎啲衰嘢，係嘛？咁我哋嗰個唔係真月嚟㗎啦，可能係嘛？但係佢又覺得咧，個阿 Sir 你喺堂裏邊講呢樣嘢咧，就嗰個師傅咧，雖然咧就冇講得你咁充分咁足，但係問題咧都大概咧係咁上下嘢嚟嘅。咁我就為咗幫我個僆仔咁啊做咗呢樣。咁即係我覺得係有，不過我始終個關鍵咧，但係因為頭先咧有位同學就走嚟問我，佢話譬如我而家種咗個真機喺度，咁突然之間咧我又想加多個人落去，咁啊記得啦恰唔恰當咧？嗱咁啊有錢啊要賺㗎啦，啱唔啱啊？嗱呢個寶元好難得㗎嘛，咁已經擺咗喺度啦。咁第一個話我又急需一下子又未必揾到寶元，咁我哋點樣做咧？係咪又掘開佢又擺埋佢落去，咁樣可以一樣攞到個磁場咧？咁嗱我嘅意思即係話咧，佢又要你咧係用一啲強力膠去封咗帶狀元寶，又覆土冚住晒，即係唔好俾佢走氣啊意思。咁你又再要掀開啲泥。再要擺第二個甕落去，咁變咗咧嗰個本身嗰個甕咧就已經散咗氣啊，係嘛？咁咧變咗咧就我覺得係有問題。但係好多咧，據我所知喺台灣咧係兩夫婦一齊種生機嘅，兩夫婦一齊種，所以佢哋特別強調咧就係我哋咧原來個長生牌咧男咧就用柳木，我哋女咧就係用桃木。我哋咧男左女右擺嗰啲咁嘅所謂即係嗰個紅色嘅袋諸如此類咧，應該就要男左女右咁之類咁要規定嘅。咁有好多咧都係夫婦一齊做呢一樣嘢嘅。咁你係同時做喎，你唔係一先一後喎。一先一後就話你要將人哋嗰個原本種咗嗰啲，你就掀開佢，然之後咧唔係掀開個蓋，即係將啲土發翻出嚟，再擺個第二個落去，咁似乎就唔乜乜。但係如果你話喺佢隔離，你冇影響原本嗰個甕喺隔離嗰度。發覺咧都係一個咁嘅好嘅一個吉地去另外種咧，其實咧我覺得都 OK。正式個學名咧就唔係叫做種生機，我哋叫做造生機，係造唔係種。我哋廣東人叫做啫嗱，白板嗰啲咧我就冇擺落個 handout 度嘅，因為嗰啲始終都係有多少秘笈式嘅嘢，就唔能夠太公開嘅，係嘛？不過今日有緣大家坐喺度，就俾大家得個知識咁解嘅啫。handout 我冇嘅好啦，咁我哋睇到咧，我哋白板有一紮咁嘅口訣，係嘛？咁啲口訣咧就你哋睇嚟就好陌生㗎啦，古靈精怪㗎啦，係嘛？咁究竟你寫呢紮嘢出嚟個作用喺邊度咧？咁樣係嘛？咁即係話頭先就話，某人我而家咧就興起，我而家發覺咧我就要種生機啦。咁某種嘅需要，咁或者係求官，有啲係求子嗣，有啲係求財，有啲係添壽諸如此類等等。咁我要做呢樣嘢，咁係咪揾到個寶穴啦？咁馬上3下5落2咧就開工大吉做生機咁係咪咧？咁原來咧就有一個好關鍵嘅一個步驟係必須要掌握嘅咁而家我哋咧就有一個咁嘅口訣咁口訣咧就話我哋遊雲絕命趨官進祿長命富貴生氣生光黃泉急腳進祿福德趨師的殺延年增壽迎財進寶滅雲急腳喜益合祿增靈進祿。咁睇落去多文字，大家都知道咧邊啲係吉，邊啲係凶啦。咁而家為有某人，我而家要知道我今年我可唔可以做呢個動作咁於是乎咧，我就要揭盅咯喎。咁點樣去決定你可唔可以做咧？第一，呢個咧紙
嗱，呢度有12地支。譬如講一年揾一塊寶月，咁我就想即係去做呢個動作啦。嗱，譬如舉例啊，講今年，請問今年係咪癸卯年啊？咁啊癸卯年咧，咁我哋揾一個卯出嚟咯喎，個卯咧，今年咧原來咧就生氣生光，讀個光字啦，係嘛？嗱，今年啦 OK 啦，今年嘅年命咧就係生氣生光啦。OK，咁就可以做呢一樣嘢啦。咁咧係唔係根據嗰個人今年嘅個卯咧？唔係。留意我而家鄭重講以下呢一句，就係睇你本身嗰條命個年支係唔係呢個地支。如果你係屬兔仔嘅咧，咁你今年咧就可以趁呢20幾日咧就做鬼咗佢啦。嗱，係睇你嗰條命個八字嘅年支，唔係睇今年你係癸卯年，係跟你癸卯年無關，係你嘅年支，每人嘅八字唔同啊嘛。嗱，出年屬龍嘅，請問屬龍嘅出年係咪神啊？嗱，如果我當你出年揾咗塊地，你咧係屬甲辰年出世嘅，喂，你嗰年唔做得㗎，因為黃泉急腳啊！如果你做咗就大件事啦，適得其反㗎，因為要將你個命擺落去㗎嘛。你嗰個年支咧，原來你係屬龍嘅，而係啱啱咧龍咧嗰個口訣話俾我哋聽，就係黃泉急腳。各人不同啊，係嘛？譬如屬狗嘅咁，哎呀我犯太歲喎，出年會唔會有問題啊？咁我哋睇下咯喎，我哋眾生機係另一個學問嚟㗎。咁我哋咧戌咧就係狗。如果喺出年嚟講咧，我哋咧原來咧就係你嘅年支，你嘅年柱嘅地支係戌的話咧，咁原來咧就係喜益合祿，咁就 very OK 啦。咁你就可以做呢樣嘢啦。如果你個年支同嗰年有相沖，咁就有問題咯。或者大家明唔明我跟唔跟到呢一度先？呢一度既然講得俾你聽咧，我要你 100% 都 shoot 得嘅喎，唔能夠一知半解嘅喎。係，阿 Yumi。我想請問，假設好似你頭先咁講屬神嘅話咧，佢係當係今年係唔做得啦。咁佢係咩情況做得啊？咪等第二年咯。第二年咧進六伏得我做得啦。即係等自年嘅時候。要過咗年，去到嗰年係吉嗰年，你就可以做啦。但係如果年支係神，佢一路都係神，唔緊要㗎啦，一去咗你過咗㗎啦。你去到第二年咧，就已經進入咗進六伏得㗎啦。嚟一年。哦，即係嗰個。係冇錯啦，你係嗰年唔做得啫，佢只係偏幫你嗰一年啫。我想馬上開講做嘅，對唔住唔可以。呢個推師的煞。譬如我而家，而家黃泉急腳唔得啦，你係屬龍嘅，我哋唯有對唔住啦。我針對性嗰一年唔得，我到蛇年，我已經唔係神㗎啦，我係神，我唔係蛇喎，都得咩咁？但係佢只係針對嗰一年嘅啫。咁之後你第二年咧去到進六咧，你就可以做呢樣嘢啦。即係嗰啲衰嘢唔關你事啦。要等係啦，冇錯，嗰句嘢係吉嘅就 O K 㗎啦。咁你睇到呢個字面都好明啦，催師的煞，你見到個師字都唔都 O K 啦。滅雲急腳個雲滅雲喎，係嘛？你諗下呢度黃泉又急腳喎，呢度遊雲絕命喎，呢啲梗係唔好㗎啦，係嘛？要跟翻你本身嗰條命嗰一年啦。有啲人咧，佢點解有咁嘅口訣咧？係擔心你揾到你急做呢樣嘢，你就冇你嗰個關鍵性嘅問題。但係你嗰年一過咗之後咧，到第二年咧，你雖然係嗰個年支，咁咧就已經係變咗第二樣嘢啦，係嘛？咁你喺第二年咧去做，咁就 O K 啦。O 唔 O K 啊？好嗱，呢啲咧老實講，你得個支持嘅啫，係嘛？你哋未必乜不要搞清楚個概念啦。係點啊？如果你嘅年支係嗰一年咧，就係針對性嗰一年嘅啫。譬如你話你嗰一年你屬老鼠，咁咧要話俾我哋聽下口訣咧，呢個咧就係叫做遊雲絕命咧。嗰一年你就唔好做嘢啦，你要等第二年啦。
第二年咧好嘢喎，叫做趨官進祿喎，因為佢關係你條命啊，O 唔 OK 啊？佢又唔係根據你嗰個流年啊，係嘛？如果流年啊，如果你咁個流年係好嘅，咁咪嗱好簡單啦。嗱我舉例講，我哋換一換嗰個轉換個概念啊。我哋點樣轉換概念咧？咁你屬老鼠咁啊老鼠咧，根據個口訣咧，你有100歲命咧，你100歲都做唔到啦，因為你老鼠咧就係永遠都係遊魂絕命，係嘛？你100歲都係遊魂絕命噶啦嘛，啱唔啱啊？跟唔跟到個邏輯啊？係嘛？一定跟翻你嘅年資啊嘛。OK， 我哋唔係睇流年噶，好唔 OK 啊？就我哋只係針對一年嘅啫。首先第一眼望落去咧，你嘅年資係屬乜嘢先？嗱，我哋舉例，你嘅年資咧，原來咧你係屬呢個老鼠，係咪？舉例啦咁你嘅年資嗱係講緊唔係流年啊，千祈唔好將佢諗住係流年啊，係諗你本身個八字嘅年資，你係屬老鼠，你個生肖係個年資話俾你聽啊嘛。大家學過八字都知㗎啦。咁你屬老鼠㗎咯喎，咁我頭先個講法。如果你係屬老鼠，咁第一個老鼠排出嚟咧就係遊魂絕命，咁啊即係你有1000歲都好啦，你1000年都唔可以種生機啦，因為老鼠就已經係絕命㗎啦，已經係遊魂絕命㗎啦，係嘛？咁但係唔係，係睇你出生嗰一年，你係譬如我講你屬老鼠，咁啊當然啦，老鼠原來排第一位咧，就已經係一個叫遊魂絕命啦。咁但係呢一年咧，佢話俾你聽，佢提醒你根據口訣，你唔可以做呢件事啫。但係去到第二年啦，你同個生肖冇關㗎啦，已經係到咗第二年啦，係個丑啊，係關係牛嘅事啦。但係你咧係老鼠，老鼠呢個立場咧喺第二年嚟講咧，已經係變咗趨官㗎咯喎，趨官進祿㗎咯喎，係吉㗎啦。因為你係老鼠，所以咧你已經離開咗嗰個兇殺嗰一年啦，你係踏入咗第二年。因為我哋咧，我哋嘅12生肖，我哋12地支咧係按年咁樣去每年咁樣去數出嚟啊，子丑寅卯辰巳午未啊嘛，係嘛？咁所以咧一踏入第二年咧，咁啊已經成為你老鼠嘅吉嗰一年啦。千祈你又唔好諗住咧，就係嗰個丑咯喎。哎呀，嗰個牛，因為你哋個錯覺咧就係諗住咩咧？係諗住咧對號入座嘅流年，係同流年無關嘅，係用你條命嘅年資擺落去嘅，好唔 OK 啊？所以你話又影響4個生肖，又3個生肖，唔係喎，冇可能喎，係一個就一個啫嘛，係嘛？好，我舉例嗱，譬如我而家我屬丑咁係嘛？我屬丑你今年咧。就嗱，你一攞起就死啦！如果丑嗰年，咁我就唔係喎。而家係針對你嗰個人，因為佢個生肖係屬丑，就唔係嗰一年咧就係癸丑年啦，乜年啦咁原來咧你嗰個生肖係趨官進祿，咁我再睇一睇咧，原來咧趨官進祿今年就 OK 啦咁樣，咁就嚟一睇落去，原來咧你咧就係屬龍嘅咁好似甲辰年，咁咧就係你嘅年資係辰。咁但係對唔住啦，今年你唔可以做啦，就因為係黃泉吉腳，咁你唯有要等啦，等到出年啦，出年咧就係進祿復德啦，就變咗係一個吉嘅數啦，咁你就可以做呢件事啦。嗰個核心咧係講緊你係屬龍嘅問題。OK， 你話我出年就嚟唔切做啊咁樣，咁啊再等一等啦。喂，如果你出年就唔再嚟做啦，後年得唔得啊？對唔住喎，後年就吹絲的殺喎。更加唔得喎，係嘛？咁你唯有再拖㗎咯喎。好似頭先阿 David 話齋，我已經係病到七彩啦，我又天黑地沖啦，係嘛？如果我再唔做咧，我做都冇用啦，啱唔啱啊？咁於是乎咧，我就要爭取啦。但係呢個佢嘅 purpose 嗰個話俾我聽，最主要係乜嘢咧？最主要就係你要啱個 timing 去做。我哋風水始終係講時空啊。你唔啱個 timing 去做呢樣嘢咧，不但收唔到效果，可能有反效果。咁呢個所謂 timing 咧，係根據你嘅命去決定。OK 啊？只要你大家換一換個概念，千祈唔好諗住個流年。係。呢個口訣係咪不變㗎？個口訣係咪不變㗎？不變嘅。100年後都係咁樣。係，冇錯，不變嘅。係 Rebecca。頭先話雞啦，咁如果雞喺甲
啊，唔係同呢個龍年無關嘅。咁即係雞嗱，你頭先講你個地支你自己個生肖係乜嘢先，就揾翻嗰個生肖嘅地支出嚟。嗱，呢個係重點嚟㗎。一揾到個生肖咧，你睇下呢度12個生肖裏邊，究竟個口訣係吉定凶先。如果係凶的話，嗰年唔好做。淨係嗰一年冇。係嗰年唔好做，淨係嗰一年唔好做。啊，你唔好睇流年啦，千祈唔好睇流年啦。一睇流年，你一定誤導咗你㗎。啊，一定要睇翻。啊，咁啊，跟住咧，佢話俾你聽，第二個口訣咧就嚟翻吉㗎啦。咁啊，即係話第一年你就可以做啦。嗱，即係話俾我哋聽啦，有啲生肖咧嗰一年咧就可以馬上開工做得，有啲嘢唔可以㗎，要係等多一年㗎。